我而家要換啊！你睇我而家就係咁樣咯，好亂嘅啲嘢，好混亂啊！好嚟，好混亂，好混亂啊！跟住然之後咧，要話俾你聽，我有啲乜嘢喺度啦，跟住啲證件啦，呢個可以咁樣係咪？可以咁樣，呢個擺度，你出到去肯定有好多紙幣噶嘛，你擺入去咧，哇，用咗佢一半咋？安全啊嘛，係咪先？因為你唔會射到周圍都係，你攞錢嘅時候唔使攞出嚟睇啊嘛，你喺呢度睇咯。你要邊張？你喺呢度睇咯。你明唔明啊？一張信用卡，哇，塞咗入去唔見咗啦。一個信用卡，一個電話卡，跟住再嚟反轉一張身份證，反轉一張回鄉卡，再嚟多張信用卡。再嚟多張 Costco 嘅卡，我平時就係好瀨啡噶啦，我諗你哋會知道我啲性格噶啦吓。嚟，靚媽未試過咁整齊啊，唔該幫我打包啊，唔該，俾你睇下，擺晒啲護照，同埋我哋平時攞護照攞機票咪好鬼難嘅，咁你今次咧就非常之方便。平時咧信用卡又好啦，passport 都好啦，咁你有時真係咧你去外國或者去歐洲嗰啲地方咧，咁好容易都可以俾人嘟或者 scan 咗啲嘢噶嘛，佢個面料咧就已經係唔可以俾人哋 scan 到噶啦，因為佢呢條咧叫做特種防濺嘅纖維帶啊，係啦，呢條帶咧平時做嘅時候咧喺個工廠咧係真係要佢哋好特別嘅工廠先可以做到，佢哋係用激光去切割嘅，激光係去切割，唔係用嗰啲裁刀啊，條帶戒唔爛剪唔斷嘅防戒嘅面料啦，跟住然之後耐用非常之安全，旅行必備，其實你平時出街都必備噶，你喺香港你唔帶嗰個passport 嘅時候，你咪可以擺其他嘢咯。